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我哋嚟玩 Roblox 嘅一樣遊戲。你哋應該知道，我嘅嗰時候都應該係7、8點嗰時候先至發上嚟片噶噃。因為我呢仲要食飯啊，食飯之後我先有時間拍，所以呢我就好遲拍啦。今日玩冰淇淋店大亨。你已經睇到我有咁多嘢咯，係咪？因為我已經提前預告咗。Strawberry Coke。有啲唔實用啊！這發明不實用啊！這發明不實用啊！啲發明唔實用啊！這發明不實用啊！冷凍酸奶。之後呢，我哋會繼續㗎。我會拍2集樂園。我哋今日會拍2個樂園。因為今日最近冬天，但係我都冇俾我嘅 iPad 保暖。因為佢自己會發熱保暖。你哋睇到你就喺留言區話俾我知，讓我拍清晰啲。我最高會拍5分鐘啊！我講嘅拍2集係代表我會一次咁拍2集，唔代表喺呢個影片中拍2個樂園。個人味。可能我嘅 iPad 有少少抖動。
而家拍翻嚟啦，而家仲清唔清晰？差啲忘記添。呢張照片，有獎勵，有獎勵，係1.9K。原來喺呢度啊，咁仲坐到外面去啦，坐到外面去啦。冰棒係咪？翻去準備。我打埋呢個底底，我就會結束影片啦。到時候我會預告。仲有咁多 K 太好運啦吧！遲早我就可以獲得8。好啦，嗰個就係我今日嘅冰淇淋店啦。如果鍾意我嘅影片嘅話，記得留下一個訂閱或者係喜歡，就讓我破到50訂閱啊！咁嗰個就係我哋嘅冰淇淋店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